豪宅嘅天花板嚟啦！點解話叫豪宅呢？電梯獨門獨戶到家門口啊，喺門口呢度做咗一排好高嘅收納櫃。咁而家你所見嘅裝修呢，就係呢個咁嘅交付標準噶啦，220幾平嘅。大家睇下呢個廳嘅開間好闊落。咁陽台睇出去呢，就完全係冇遮擋啦，睇到呢茶山嘅嗰個體育館嘅嚇，陽台都好闊嘅。咁睇翻裡面嘅一個格局，咁過嚟呢邊呢個廚房交收標準呢都係好高嘅。睇下啲老闆嘅電器所見就係所得，仲有呢個廚房嘅灶台。呢啲都係交收標準。咁過嚟呢邊呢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整體嘅細節呢真係做得好噶。咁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，呢度呢仲有個吧台。後尾呢邊呢就有一個可以做茶室、書房或者做個房間都可以啊，有個落地窗嘅。再過嚟呢個工位呢邊。呢個嘅烘乾機同埋洗衣機嘅話都係交收標準下。咁廁所呢就做咗乾濕分離，仲有一個智能馬桶都係交收標準。咁呢一個呢就另外一個房間做咗到頂嘅衣櫃，仲有寫字台嘅書台下。呢個做咗2個套間嘅，我哋先睇下呢一個套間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一個廁所。咁個房間呢都有個大嘅窗㗎，真係做得好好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區。咁再過嚟呢就係我哋最大嘅一個主臥啦。哇！呢個主臥呢個衣帽間好大，女人最中意㗎啦。咁過嚟呢邊呢，呢一個衛生間又係好大，佢仲可以做個浴缸喺度呵。咁呢個主臥夠大啊，放咗2米嘅大床，仲有咁闊落嘅空間。呢個景睇出去又係冇遮擋嘅，全景大窗啊！近期有想揾大平層又唔想自己裝修嘅，可以評論區留言下。